屋企嘅電吹風用得好啊，可以調理一身上下嘅小毛病。4種嘅用法咧，大家不妨學識下，唔使花1分錢，家家戶戶都有嘅呢個唔使錢嘅理療器嘅，好多人都唔知。學識咗咧，一堆小毛病咧，自己都可以喺屋企調理。咁今日咧同大家分享4個呢個電吹風嘅用法啦，學識咗咧一啲都唔虧。第一個咧，假如你吹風或者吹冷氣受咗涼之後咧，有頭痛啊、打乞嗤同埋鼻塞呢啲情形咧，就可以用呢個電吹風咧，將佢開熱風對住呢個頸後邊嘅大椎穴位咧，一邊吹一邊咁畫圈，堅持3分鐘。咁第二個咧，如果你個肚脹氣同埋打嗝咧，就可以用呢個電吹風咧，順住呢個肚臍啊，順時針咁嚟吹，輕輕咁吹呢個腹部3分鐘。第三個咧，如果咧係女仔啊痛經咧，就可以用呢個熱風啊，吹呢個下腹部嘅呢個關元穴位。咁喺呢個肚臍下嘅下3寸就係關元穴位啦。咁第4個咧，如果你瞓唔着失眠咧，就可以用呢個電吹風咧，對住腳板底嘅湧泉穴嚟吹，要注意溫度，唔好淥親自己。大家學識未呢？